你有冇覺得咧，即係時間過得好快啊？即係咁鬼快冬至啦！即係冬至呢個節氣就好神奇嘅，好多諺語唔知你聽講過未？係嘛？第一句冬至無雨一冬晴，聽過未啊？喂，未啊，即係意思即係話咧，即係如果冬至當日冇落雨嘅話咧，咁啊成個冬天咧可能係比較乾燥同埋晴朗嘅。第二句就係咧冬至雨元宵晴。冬至晴元宵雨啊，即係意思即係話，如果冬至落雨嘅話咧，元宵節可能會晴朗。嗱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分分鐘落雨都未定啊。第三句，冬至天氣晴，來年百果生。意思話冬至天氣晴朗嘅話咧，來年啲水果大豐收咁樣，呢個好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嶺南佳果，我哋好多噶嘛，係咪先？望都望佢豐收啦，係嘛？嗱，咁啊第四句咧就係冬至在月頭，有天就冇日頭。冬至在月中，10個牛欄就9個空。冬至在月尾，賣牛去買皮。喂，夠長啊！聽過未啊？喂，即係意思話，即係冬至喺月初嘅時候咧，嗱，接落嚟天氣咧就可能比較陰沉嘅。咁啊，冬至喺月中嘅話咧，嗰啲牛就好鬼忙啊，所以牛欄就冇牛啊。咁啊，如果冬至喺月尾嘅話，咁啊好凍噶啦，咁樣凍到咧要買咗啲牛去買皮咁樣。喂，今年嘅冬至日子，月中啊月中會嘅牛馬忙。冇錯，月中牛馬忙啲，淡定啊，淡定。好啦，第五句，冬至唔凍，凍到芒種。即係如果冬至唔凍嘅話咧，起碼呢凍嘅天氣咧會持續到呢個來年嘅芒種嘅時節。嗰啲羽絨準備好未啊？喂，廣州唔使準備羽絨。第六句，冬至出日頭，過年凍死狗。其實即係原話唔係狗係牛，係我改咗狗嘅順口啲啊！咁以前農耕年代啊，即係牛係非常之重要啲生產工具嚟嘅，全家嘅依靠。你話凍死牛嘅話咧，真係好大一件事啦。第七句，冬大過年，家家戶戶齊團圓。呢個好理解啊，即係意味住冬至嘅節氣嘅氣氛嘅話咧，就唔亞於過年啊，咁氣氛非常之濃郁嘅。第八句，冬至唔進補，人就好易老啦。啊！呢個就即係平時成日話要減肥啊、保持身材嘅老友嘅話咧，就勸大家冬至食多啲好嘢啊，增強下體質咁話。我講咁多，其實想同你講咩就係即係難得啊嚇，咁啊大家團圓過冬，所以咧難比唔開心啊，咁大家都要開心、健康又平安，冬至快樂！